金色都睇得出嚟。睇佢好似你識打緊。食翻食飯有一打包喎。因為喂，如果去翻喎，咁走啊。你話差唔多啊，咪有打包喎。等我哋離開。我哋入開咪離開啦。咁我哋都有開啊，咁我哋開咗4啦嘛。我哋開咗4啦嘛。你又開咩？公平。我哋開咗4啦。你又開波咩？開波俾人開㗎咯。佢哋咪又係開4咯。拉出來喎，係咪？點解條黐住你啊？除咗睇嗰度兩粒，你兩個黐埋一齊。冇人，左邊永冇人啦，成日冇人啊，冇出波啊。係啦。你覺得入咩？入啊！做咩你冇飛嘅？做咩你冇飛嘅？你有乜你叫飛山嘛？你咁樣飛撚到啱啱好喎。佢插釘入嚟。因為我哋好似喺出邊嘅。我都以為插釘拗佢。係咯，我以為拗嘅。插釘入嚟。彈多水停鳩住嗰度喎，入得滯佢又入得滯佢。
出嚟解説啦。啱唔會嘅波啊！特登嘅呢個，好吹調睇得波啲。完咯！你兩個都企埋一齊咯。嗰兩個波就上翻個兩個之龍啊，多上分㗎。佢前面有個。係啊，前面就誒咁咯。哦，應該咁啦。黑線唔知你邊個好啊？喂！中間你有自己揀啊！邊個攞到？前嗰位你兩個自己追啊！你睇下邊個追到啊？邊個攞到邊個位？哦。仲有冇一百號？大把。好有功嘅啊！打一啖飲啊，一下子喺度咧。有嘅你講嚟。未一氣啊，谷住啊！落晒落晒落晒！飛到啊！
做咩除鞋咗？後邊冇俾人㗎，你講明先啊！你着翻鞋，着出。着翻鞋。拱你咗。有技術嘅，屌佢哋響你山西個。頭先我都係咁樣啊，空門啊佢。